嗱，各位觀眾啊，咁我而家就透過一個鏡頭啦，咁啊離遠咁 zoom 埋去睇下一對箍佢哋喺度釘瓦面嘅時候嘅流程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哋係今朝早8點鐘到開工噶啦。咁一般呢啲工程人員咧，如果細屋大概1000零尺嗰啲咧，一日可以做2間；如果係以上嗰啲屋咧，一日做1間咯。同埋睇下你一隊幾多人啦。一般嚟講就4個喺上高，1個喺下低。咁就譬如朝頭早7點鐘就嚟噶啦，明明白白咁啊，將你嗰啲瓦面咧就拆鬼晒，跟住就係用嗰個好似月牙棒啊，即係豬八戒嗰個咧月牙棒咁咧，一叉落去，係擒咗上去，叉落一撩，咁就會好大面積咁俾佢撩起嘅。一撩起嗰啲軟皮皮咁撩甩咗啦，咁個釘頭咧就會好多時賴低咗喺木板嗰度，嗰個叫做上高嗰塊 plywood 嗰度插住，撬咗出嚟嗰啲一塊塊咁啊抌落去。下低就由嗰個做僆仔嘅負責執起佢啦，嗰個做下欄嘢嘅。咁跟住上高嗰啲師傅繼續撩嘅話咧，最終撩好晒之後就剩翻啲釘頭仲係插住塊木板。咁一般嚟講啊，都係直接攞錘仔將個釘打咗落去算數噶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大多數都係咁噶啦，亦都差唔多係行規噶啦。咁你想叫佢額外撩走佢嘅話咧，我諗會另外收費咯。好啦 ，anyway， 咁啊快啊嘛，咁啊。清好晒之後咧，個平面就出翻嚟啦。清好咗釘，咁如果有啲 plywood 係需要趁而家係即係木板啊，趁而家要換嘅咪換咯。咁換好晒之後，咁當然係斷尺計嘅嚇。如果要，因為你可能譬如漏過水，啲木板霉咗，咪趁而家換咯。以前嚟講咧，有啲人裝咗咩太陽能熱水板啊嗰啲咧，所謂環保啊，嗰啲環保人士所講嘅太陽能熱水板，將我哋收咗個碳稅，每個人嘅家庭啦，喺汽車嘅電油啊，或者係我哋電費裏面收咗個碳稅，然之後組織咗一嚿錢去俾呢啲人做環保工程嘅，例如屋頂噴棉啊，咩太陽能熱水器啊，呢啲就係嗰啲環保啊搞出嚟嘅嘢。嗰啲太陽能熱水器已經冇晒啦，全部拆晒啦，因為根本係唔 work 噶。政府嗰個 concept 就係話，越去將啲 fronting 嘅錢派咗出去咧，就為之 OK 啦。我哋做咗環保嘅事。Anyway， 咁啊講翻呢一度，咁啊將個木板換咗之後，通常都唔係好多要換嘅咋，甚至係完全唔使換噶。如果你嗰個瓦面 OK 嘅話，有啲人咧會直接喺而家舊瓦面上高再打一浸落去。咁係唔建議㗎，因為累積嘅重量好嚴重啊！你個屋頂嘅 structure 未必頂得順啊，所以應該係每一次都清咯，都會見翻塊木板之後再重新打呢啲 shingle 落去。嗱，辛苦工嚟嘅，我哋 DIY 得唔得？得，冇問題。不過我值唔值得咯？呢啲咁辛苦嘅工，你擒上擒落，一個唔小心都落嚟啊！同埋其實。我哋咧每一包呢啲咁樣嘅 shingle 搬上去咧，你唔好睇小佢。佢呢包 shingle 咧好重嘅，你要搬呢包嘢上去，咁我真係好難形容。總之腳仔都軟埋嘅，而且呢個動作你長期喺上高係踎低起身見頭暈嗰隻咯。呢啲辛苦錢嚟㗎嚇，咁就但係又好易入行。我見過有好多咧，嗱，我以前係有個朋友咧，就係負責喺一間 shingle 廠，朝頭早佢返公司就收 order 睇 order，有幾多間屋要送貨，咁佢揸架平板嘅貨車，後邊仲吊掛咗一部鏟車嘅叉車嘅，咁就睇住張單咯。譬如有10板嘢要送邊度嘅，有幾多卷紙啊咁樣，佢就執貨，跟住就送貨嘅時候咧，佢就要去到提早啊，去到可能係朝頭早一早咧就去定，或者早前一日都得嘅，去定個客嗰度就將啲材料擺低晒喺個 driveway 嗰度先。咁我朋友做咗一排之後，佢話：哇，好早起身啊，好辛苦啊，頂唔順啊咁樣，咁就冇做啦嚇。咁佢就負責送呢啲 shingle。咁有好多人入行咧，其實知道咗喺邊度買貨。其實手工就冇幾多手工嘅啫，
即係唔好話俾我聽你要學3年師，跟住再5年補師先成為一個大師傅，唔使嘅。你如果真係上去着琴上去做嘅話咧，3個月你已經係乜都識晒嘅，因為屋頂嘅變化唔係好大。蛙寮即係尖角位、蛙寮位、近水槽位，其實個變化唔係好多隻㗎咋，好快你就學識㗎。問題係你擒上去，你夠唔夠體力喺度做咁多個鐘頭咁解嘅啫。OK， 所以我覺得啦，釘 shingle 係冇乜技術可言，純粹係辛苦工嚟嘅，即係等於搬泥啫嘛。你將啲桶泥由左搬向右搬向左，搬泥啫嘛。搬泥係咪技術咧？搬泥唔係技術，係體力。唯一要所謂技術嘅嘢就係而家佢擺張 shingle 落去啦，一擺落去對齊 ，OK， 唔好偷工減料，對齊俾人落釘係咁多噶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有啲邊位要擠膠，咁擠膠冇乜技術，真係冇乜技術。你今日擠得唔靚，你聽日擠得靚；你聽日擠得唔靚，後日你擠得靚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咧，每塊 shingle 落咗之後咧，最好啊係揀好天嘅時候，即係我知㗎，好多大家 make appointment 去做換 shingle 嘅時候，你點知你嗰日你鋪嘅時候係陰天，或者第2日打後都係陰天，仲要刮風嘅話，有一個問題係咁㗎，因為 shingle 嘅係互相有地方係重疊位嘅，呢個重疊位咧，佢後面有啲膠水，如果你一釘咗落去，即刻有好嘅太陽一曬，佢受熱，膠水一溶，互相黐住。咁就係最好嘅配合，但係如果唔能夠做到呢點，你第2日係翻風嘅陰天嘅，好多 shingle 就被吹起咗一個彎位，一個吹起咗少少。呢個吹起少少咧，令到佢長期保持咗呢個姿態咧，再攝咗啲沙塵之後咧，嗰啲膠水再溶都黐唔翻到嘢噶啦。即係點解有啲 shingle 係特別容易甩嘅咧？喺冬天啊，特別 builder。嗰啲標帶喺冬天唔理你咁3、7、21，佢都係落 shingle嘅，咁嗰啲咪出事咯，會比較冇咁襟。我又唔話佢完全唔得啊，我只係話冇咁襟。有啲人你拗點解有啲襟啲，有啲冇咁襟，或者係因為佢個 builder 做嘅時候嗰個，即係譬如係 builder 佢做嘅時候嗰個咩天氣咯，再加上當然質量上又係有少少問題，但係係咪爭咁遠咧就而家喐下都40年㗎啦 shingle。咁有冇人真係用到40年咧？我真係唔見到咯。15年、20年都叫做幾開心噶啦。咁同埋換 shingle 嘅嘢，40年一次嘅話，人生有幾多個40年啦？所以唔係嘅，係對我嚟講咧 ，shingle 咧就係消耗品嚟嘅。10幾年啦，我覺得10幾年到你就要好認真去檢查係咪需要換。換咗之後咧，其實對你嘅 install 都有影響㗎。install 都會問。要知道你嘅 shingle 幾時換過嘅。嗱，你而家影緊呢一 team 咧就唔係唐人嚟嘅，所以我相信就佢唔會理我噶啦。但係我只係講我自己嘅睇法啫嚇。當然有好多做呢行嘅人未必認同我啦。不過我淨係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啲係你得個知字嘅啫。你唔好擒上去自己做，揾一個你相信相熟嘅師傅去做。相熟好嗰啲咧，因為喺 in between 你換瓦面呢10幾20年中間呢段時間，如果有啲咩吹甩咗或者成嘅話咧，佢係樂意嚟翻你幫你做翻少少維修啊嗰啲咧，為之 good 咯。我覺得係咁咯，因為好似我上次我家姐佢喺 Brampton 有個龍捲風吹一吹，有一排嘅屋都冇咗好多 shingle啊。咁大家都急救緊啦，有啲人就係趁火打劫咯。哇！釘3、4片咧，又話收幾百蚊啊咁樣咯。咁我哋幸好係有相熟嘅，就即係用友情價咁幫你處理翻咯。直至到去到夏天，咁我家姐換 shingle嘅時候，就揾翻個師傅就完成埋佢咁咯。